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慳家人啊！你加拿大嘅老友記啊，今次呢，我就同大家去一間餐廳，呢一間餐廳呢，仲係試業當中嘅添。咁啊，呢一間餐廳以前呢就叫法記嘅，咁但係呢已經轉咗手啦。而家呢就叫粵式老街喎。食嘅嘢係乜嘢呢？食越南嘢呢，聽個名都知啦。咁但係佢應該係有港式嘢食嘅喎。究竟呢間嘢得唔得嘅呢？佢試業而家期間呢有折頭喎。究竟有咩優惠呢？而家同你睇下啦。喺去之前呢，你訂閱咗未啊？未訂閱快啲訂閱啦，撳埋鐘仔，有咩新片你就知道噶啦。like 下條片 ，share 俾啲朋友啦。好啦，去片啊！嗱，呢間餐廳呢，其實呢就係 Major Mackenzie 夾 Markham Road 啊，大概呢喺 Food Basics 個對面嗰個 mall 嘅啫。咁究竟裡面係點樣樣呢？基本上同以前法記嗰個嘅 setting 呢，完全一樣嘅，只係側邊有少少改進咗啫。嗱，你見到廣告牌都話啦，老街啊，有傳統有創新啊，街坊口味啊，咁即係基本上呢，走街坊路線嘅噃。雖然呢就係粵式嘅，但係裡面啲侍應呢都係講廣東話嘅噃。嗱，佢一入門口呢，你都見到呢有3個嘅畫框喺度啦，裡面呢全部都係一啲小朋友畫嘅字條啊，同埋一啲圖畫嘅，相當之有親切感嘅。我記得呢 Kennedy 夾住 Burke 屋嗰間嘅越南餐廳呢，同樣都係類似嘅圖畫嘅喎，唔知係咪越南人中意嘅呢？嗱，我哋簡單睇個 menu 先啦。首先有啲粵式嘅食品啊，有啲小食啦，大概都係幾蚊雞嘅啫。咦，越南包都有喎，11個幾。咁啊，最主打嘅梗係牛肉湯粉啦，嘅價錢呢，17個幾就係呢個特別牛肉粉啦。其他呢都係15、16、17蚊到嘅。咦，點解冇大中細嘅？一陣間先同大家解釋下啦。檬方面呢都係16、17蚊啊。雞湯嘅湯粉呢都係差唔多價錢嘅，仲有咖喱添。不過呢度啲咖喱呢，就一係配飯，一係配粉，一係配麵包，就唔係配呢個印度薄餅嘅。記住喎，佢呢度嘅所有嘅飯呢，都係配一個嘅港式嘅奶茶或者咖啡嘅，送俾你嘅。如果你要粵式咖啡呢，就要加多2蚊噶。其他汽水啊咁嘅嘢都要加少少錢咁啦。反轉 menu 另一邊呢，就係一啲關於港式嘅食品啊，有飯啊、炒飯啊、炒粉麵啊、港式嗰啲咁嘅焗飯之類嘅。但係呢，佢就而家可能個師傅仲未到，佢都要17號開始呢，即係2月17號開始先供應嘅。咁所以而家呢，淨係可以食越南嘢嘅啫。雖然係咁，但係呢，而家試業期間呢，可以88折用現金找數，咁又覺得 OK 啦。好啦。開估啦，頭先咪話冇大中細粉之分嘅，原來呢度呢可以免費續粉噶，咁所以呢，佢就唔計較你大中細，直情係俾個粉你搞掂啊，所以計落去呢都幾抵食喎。第一樣嘢試食嘅，梗係越南嘅牛肉粉啦。呢隻特別牛肉粉呢，基本上即係攞你命3000，乜都有齊晒噶啦。你見到呢，佢個碗呢都幾靚嘅，全部都係新簇簇嘅。咁啊 size 嚟講呢，自然係唔大啦，因為呢，佢係預咗你添粉噶啦嘛。睇翻啲餸嚟講呢，其實都叫做正常啦，樣樣都有啲啦。係咪多呢？我覺得叫做普普通通啦。咁但係如果加多個粉嘅時候呢，啲餸呢可能未必夠嘅。越南粉方面呢，都係正確嘅越南粉啦，都係一啲嘅比較乾嘅河粉。然之後煮出嚟啦，咁你見到啦，呢啲咁嘅牛丸啦，都幫你剪開一嚿嚿嘅，一開4到啦，咁啊，亦都有一排排嘅洋葱喺度，食落去呢，洋葱味都幾搶下嘅。佢呢度牛筋呢係爽嘅類型嘅，但係又唔係韌，所以幾好嘅，唔錯唔錯。牛腩方面呢，雖然呢係好腍，但係呢，佢又唔會失晒啲味道，起碼咬落去嘅唔會好似咬到啲柴咁樣啦。湯底味道方面呢，都係比較清啲嘅，而且呢都係清清甜甜嘅。咁我覺得呢個味道啊，真係幾好喎。可能因為呢個湯頭係新嘅，所以比較清比較甜啦。嗱，芽菜呢基本上落咗個粉度噶啦，所以檸檬葉呢同埋青檸都淋上嘅。如果中意食青檸汁嘅呢，可以加啲落去，令到個粉呢個味道更加之提鮮嘅。我覺得呢度嘅牛肉粉呢，其實同一般我哋去越南鋪食嘅牛肉粉呢，唔係話太大分別嘅，可能分別真係分別唔到出嚟嘅。呢度啲餸呢都樣樣有啲啦，呢度呢就亦都有牛柏葉嘅噃。咁啊，我覺得呢，如果你過嚟食呢，16、17蚊可以食到2個麵底呢，都 OK 噶。點解話2個麵底呢？因為呢，你可以 refill 噶嘛，refill 嘅份量就差唔多咁樣啦。當你倒落個粉度嘅時候呢，都幾多下噶。如果咁睇呢，基本上叫1個牛肉粉，然之後叫個小食呢，2個人都相當之夠噶啦。
第二個同大家介紹呢，就係呢個香茅豬扒燜啦。睇翻個香茅豬扒呢，個豬扒真係相當之大碟啦，而且上面呢擺咗綠色嘢喺度嘅，乜嘢嚟嘅呢？會唔會好奇怪㗎啲味道？原來呢，我問個侍應之後就知道啦，呢一隻呢就係佢獨門嘅香茅醬啊。咁啊搽咗上嚟呢，個樣呢就青青地啦，應該都係檸檬葉嘅醬嚟㗎啦。唔知食落去味道點樣啦？佢呢度用嘅檬粉呢，就基本上呢等於米粉嘅，就唔係一啲嘅米線啦。所以呢，中意食幼身呢，咁就 OK 啦。佢呢都有少少凍凍地嘅，咁啊基本上好多唔同嘅配菜啦，花生啊、青瓜啊、紅蘿蔔啊，一啲嘅生菜都喺度嘅。新年流流梗係撈起啦，可唔可以撈得起呢？哇！啲餸太多啦，你見到豬排十分之大塊㗎，咁所以呢，撈嘅時候呢都有啲困難㗎喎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咁先可以令到啲餸菜勻勻啊嘛。豬扒方面呢，的確係好大塊嘅，而且呢，佢哋用煎嘅方式呢，就唔係用炭燒嘅，食起上嚟呢，就冇啲炭燒味，但係呢，佢醃得都唔錯嘅，而且呢嘅熟嘅程度呢係啱啱好嘅，加埋呢一個咁嘅香茅醬呢，原來又幾香口喎！呢樣嘢真係未試過嘅，咁所以如果你想試下一啲新嘢呢，呢一個嘅豬扒可能啱你噃。當然啦，米粉方面呢，你梗係撈埋一啲魚露，食起上嚟更加之好啊！另一個同大家介紹嘅炒粉呢，就係泰式嘅雞肉炒河粉啦。嗱，雞肉炒河粉呢，你見到啲河粉都係頭先我哋見到嗰啲越南河粉啦。雞肉方面呢，數量呢，我覺得係比較少嘅。可能因為啲粉多嘅緣故啦。你見到咧都有啲蛋絲喺度啦，芽菜絲啦，仲有花生添。好奇怪喎，啲花生擺喺側邊度啊，就唔係撈埋一齊嘅噃。你都見到有紅椒啊、青椒啊、洋葱啊同埋芽菜仔炒埋一齊啦，仲有一啲嘅九層塔葉嘅噃，所以撈起上嚟嘅時候呢，都幾香下嘅。呢一個呢，係酸酸地，亦都辣辣地嘅，咁所以食嘅辣嘅朋友呢，咁就 OK，唔食辣就唔掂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個味道呢，我覺得呢係正常合格嘅，係啲雞肉呢，可能切得細塊得滯啦，所以食起上嚟呢，就唔多角喺裡面啦。如果收你17個半，然之後俾杯嘢你飲咧，呢一個呢份量 size 味道都 OK 啦。嗱，港式嘅師傅味道嘅時候呢，佢啲茶又點樣呢？出奇地呢度啲茶呢，好濃好滑下喎。你見下，哇！你啲茶色係相當之靚嘅，攪起上嚟嘅時候呢，嗰啲茶枝走嚟走去，哇正喎！飲落去呢，好滑下嘅，所以係好出奇地呢度嘅奶茶呢，係相當之好飲啊！起碼飲完之後呢，我條脷呢就唔會點樣覺得鞋嘅啦。我好中意睇呢啲茶腳㗎，睇見佢嘅時候呢，感覺上呢好真材實料啊！好啦，究竟我食咗幾多錢呢？咁啊，特別牛肉粉17個半啦，香茅豬扒燜呢16個半，泰式嘅炒河呢就17個半。咁3杯餸嘅熱奶茶，仲有一個粥粉啊。total 嚟講呢12% discount 呢，就計完晒稅呢，就係51個2嘅，當然呢未包貼士嘅噃。好啦，總結啦，粵式老街呢一間嘅越南同香港嘅餐廳呢，我覺得佢啲越南粉呢係 OK 正常嘅，粉嚟講係好 up to 嘅 standard 啦，而且呢仲買1送1添，因為呢就有得俾你粥粉啊嘛。咁嗰個香茅嘅豬扒飯呢，佢就冇咗個炭燒味，但係呢就相當之大塊，加翻一啲嘅香茅味呢，咁個味道又幾特別嘅。咁啊，至於個炒河嚟講呢，如果可以多翻少少餸呢，咁就會比較好啲，可能我個人嘅感覺我唔係咁中意食酸酸地啦，奶茶簡直要值得一讚啦！喺一間咁嘅粵式餐廳嚟講，奶茶做得好係好出奇嘅事嚟噶。嗱，我就覺得咧呢間粵式老街嘅餐廳呢，真係可以回頭嘅，而且呢，佢港式都未開始有得供應，遲啲有得供應嘅時候呢，再試下睇係咪真係仲正。你又有冇嚟過啊？或者有冇興趣嚟呢？不妨喺下低留言度傾下偈啦。好啦，我係慳家人啊，下次同你再揾嗰啲好嘢食啦，拜拜。如果你想睇晒全部 menu 呢，入我網站就可以睇得到噶啦。點樣做？睇下下面條片就知嘅啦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請大家訂閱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俾你嘅朋友啦。係咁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